Hello YouTube，咁咧今集咧就繼續又係我同玲玲 RA 玩嘅。見到啦，上次咧我哋犯咗一個好嚴重嘅錯誤，唔應該係我犯，係阿玲玲 RA 犯咗一個錯誤。咁咧，所以咧今集咧我哋會繼續去嗰個礦洞嘅。只不過今集首先掘一掘嗰啲木啦，所需之材。咦，玲玲 RA 你去咗邊啊？玲玲 RA 你去咗邊啊？個300你話個300會嘗試試下入嚟啊？喂，318會嘗試入嚟嘅，我諗。我嘗試緊啦。佢而家嘗試緊。咁咧就喂，玲玲 RA 你而家去咗邊啊？咁快落咗去，你唔使掘嘢咩？我知道你唔使。你唔使掘木嗰啲咩？我唔夠木咯，好冇？哇！一嚟就有樹苗，唔係啊？11嚿木 ，OK 啦，夠啦。我開始。喂，你已經喺下低啊？我唔知喎。RX 入咗嚟啦。係好快斬機，好快會冇電或者斬機。其實斬機係咩嚟咧？係佢部機有啲問題啊，所以咧會斬嚟斬去咯個熒幕。係啊，14日之後就會整㗎啦。14日之後咧整完。星期一咧我會整㗎。星期一會整。哦。今個星期一。所以咧，死我！之後嗰兩條片咧係冇 RX 㗎，除非啦。沙擺喺度。已經走咗啦。只有我哋嘅其他人，只有唔知佢哋其他人會唔會嚟啊？但我唔知。好啦，進展得好順利，好順利啊！記得唔好割晒啲鐵啊！你跌咗落去？咦，邊度嚟㗎？邊位？玲玲 RA 啊！唉，算啦，冇嘢。你條路好似俾人封住咗喎。係啊。其實係我整嘅。我估唔到。我諗住就係放支燈出嚟啊嘛。可唔可以俾啲鐵我？冇喎，連鐵都冇。好，4個鐵著。哇！一嚟有蜘蛛，哇！黐線嚇死我。我見都見唔到。煤咯。煤都掘翻啲啦。費事哇！Zombie。哇！驚公話驚啦。Zombie 啊！揈走佢啦，好悶啊！黐線 Zombie。揈走佢啦。跟住係冇喎。冇咗。咁多骨啊！你冇咗啦，呢把刀。點會冇啊？呢把都夠啦，係嘛？未必。我順便我今次嚟咧係為咗掘多少少煤，因為咧日後工程咧，因為而家差唔多聖誕啦，所以咧我哋之後咧會養，唔係我知啊，我會養啲羊啦，然後咧幫佢哋唔同染色啦，但係嗰條片應該唔會拍俾你哋嘅，因為我驚你哋悶。就係想睇我哋探索同埋起嘢嗰個過程咯。
所以咧如果你問我哋起嘅話，如果咧你想考慮方言唔識嘅話咧，就儲齊10個 like。取埋10個 like 就可以有洋染色，會唔會低能咗啲咧？係咪啊？好似低能咗啲喎，唔係咩？哇，勁多枚！即係但係都係唔好啦，我整個鐵稿出嚟先。你雖然係嚟揾木啦，但我過嚟揾鐵咯，只不過我想掘定啲煤啫。唔係，我驚模糊晒，等陣。喺度。放係啦，如我理想啦，就繼續掘煤嘅。喺度落個，即係我晒啦。上面嗰個 WhatsApp 嗰個群咧，係諗住拆極運嘅啫。放心啦，唔使理佢哋嘅。佢哋唔係拍片啫嚟嘅，佢玩怪物佢哋唔彈珠啊放係啊玩怪物彈珠。如果你有睇嘅話咧，我淨係拍咗一條怪物彈珠，因為冇容量，所以中途斷咗線，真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唔好意思。哇 ，sorry，嚟，點解我會拍 Minecraft 咧？仲有講咗拍咗 Minecraft 先，因為咧 Minecraft 咧 OK 好玩，唔錯，係唔錯好玩。咁點解我又會乜嘢？點講？點解我又會拍淨係拍 Minecraft 唔拍其他嘢？我都諗住會啊，遲啲會拍電腦版 Minecraft 啦，跟住電腦版嘅 LL 啦，咁啦嗰啲。只不過未來嗰4-5個月啦，至少4-5個月。好啦，得啦，起咗個鐵稿。咦，零嗌你冇着鞋喎，你知唔知㗎？係啊，嚇？係嗰少少。呢度，呢度啊，喂，呢度啊，你不如行呢度啊，呢度多好多嘢。我揾到鐵啦，我揾到鐵啦。嚇！我燒埋添喎。總之好多24嚿咯，大約24。我而家係咁藏個鐵。我想要啲鐵啊！你記住你個飢餓啊！我揾到另外一個，喂，過嚟！呢度真係要過嚟。喂，過嚟，真係過嚟。呢度係我哋上層嚟嘅，我諗，唔知。咁未啊？未啊？呢度啊，仲唔過去？呢度啊，喂，過嚟先啦，你唔好理住先，你過嚟先。唉，你做乜嘢啊？鐵友，鐵友點啊？得未啊？sorry 咯，喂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執啊！喂，快啲啦，快啲！呢度，過嚟，我冇執你鐵啊！呢度，呢度，你好似有啲力喎，嚇？呢度係咪我哋嘅延續咧？即係我哋之前嘅礦道嗰度。咦？係個呢度都有喎。係咯。蝙蝠啊！我有蝙蝠。唔好打佢啊！唔痛嘅。佢唔假嚟我有㗎。鐵，你咁都睇唔到，傻嘅。傻嘅。
繼續。哇！我見到啲嘢喎。精靈咯，你做咩唔學唔？哇 scared 啦！喂嚇，後面。即係練手㗎。一鐵啊！一鐵。小心。好放燈，然後其實我都應該要掘翻啲石啊，因為遲啲可能會起好大嘅工程。用石。你去咗邊啊你？有啊。5嚿鐵一塊麵包。5嚿鐵一塊麵包。喂！依度延續啊！依度。喂，收尾。你上入去咯，可能有鑽石㗎。喂！金裝 scatter 啦！救命！有哇 zombie 超多嘢！喂！唔好行呢條路，真係唔好行，好痛！超痛！死啊！你食㗎？你整人撲血啦，咪冇血㗎啦，咁你輸啦。嚇？我力緊啊！打後面啲 zombie 啊！快啲啊！真係。我唔夠血啊，冇啦。我得翻2格。好。我搞掂爛晒。佢仲有 creeper 喎咯。你試下。係啊，你就佢喂冇啊！佢滿血啦。冇啊！佢上面呢度先有 creeper， 黐。哇！又有一隻 scatter 死。啊！你冇去喎，同我鬥啦。我等。哇 scatter 金裝啊！跟住蜘蛛喎。喂，收。跟住蜘蛛喎。點解？蜘蛛點樣落去啊？黐線！哇 creeper！咁咯。冇啊，得翻半格。半格乜嘢先？咁我帶路咯，你唔好咁用得㗎啦。啊！哇！有。金裝zombie嘅。zombie唔使驚啦，係咪啊？zombie 你就冇咯喎，石劍要起啦。我一定要起呢個。呢度有好啲掘木喎。呢度真係唔錯，喂，仲大喎，呢度唔錯。開咗。練咗3格。哇！落去同我鬥。陳朗聽電話，阿 V 聽電話。聽唔到啊！你仲唔聽電話嘅話，又唔係咪？下次要俾佢練咗高得。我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阿 V 啊。喂，我㗎，先到先得啊！歷史啊！聽到。我就我屋企。下面有 zombie。死咗佢啦！你而家仲有幾多血啊你？半格啊！你熄咗佢啊！熄一陣，熄5秒。好，大家數1、2、3、4、5，開咗啦。嗱，唔係我問題啊！如果有咩投訴嘅話，我哋就賴落棚屋升度。你仲有幾多血啊？我滿血喎，唔好意思。
呢度哇勁啊！唉唔緊要，呢度又有啦。可唔可以俾啲我啊 P？其實啲咧係真係好難。可唔可以俾一兩嚿我？我要起百件。我 keep 喺後面，殺到你，一格都冇扣咯。扣咗半格。喂，下低仲有喎。對啊。喂，攞去。咁我哋開始實施。真係。喂，依度有條路啊！好啦，我睇先，我要睇乜嘢啊？佢成間屋咁大，俾我食咗。你食咗？我知，點解自己？依度喎，你唔過嚟啊？嚇？哇，超多嘢喎！可唔可以俾啲條我？我要整到。可唔可以俾少少條我？你割晒啦！下次可唔可以俾啲條我？依度仲有啊，唔好封路住啊！依度仲有。哇，金！好嘢！可唔可以俾啲金啊？又係上次嘅大豐收。我諗係咪上次嘅大豐收？哇！攞金啊！黐線入，真係好勁喎，係好金嘅咯，又有。鑽石先算啦，鑽石魚啊！但係呢個好有冇鑽石喎。你唔好咁貪心啦！人哋俾咁多嚿金，有咁多嚿鐵俾你。係咯。好淡啊！哇！蜘蛛！我又有金。我有揾到青金石添。哦，金啊！青金石加金啊！係喎，青金加金。青金加金。好頂。青金可以整附魔。啊，三嚿。 3嚿，可能4嚿。俾我睇啊！哇！有水，我嘅哇，好大喎！喂，有用啊！上去。中啊，多數都應該會有。呢度。呢度可能多數有鑽石啊！ Hello guys。多數有鑽石啊！呀，你跨咗18分鐘啦嚇，封住佢先。8分鐘啫嘛。哇！又有。黐線。哦，跌咗落去。咁冇可能㗎，地下有喎，又有地下嗰層喎。地下仲有一層。哇！呢度仲危險添啊！前行。攞鐵先。哇！有鐵今集嗎？係最緊要係要攞鐵嘅。可唔可以俾啲鐵我？好似有喎，好似仲有鐵喎。黃金有冇用啊？有用。可以整時鐘。喂頂。我揾到紅石啦。可唔可以俾啲我？一粒紅石都冇啊！哇，紅石啊！頭先仲有紅石啊！哇，10經驗值喎，已經去到啦。哇機。係1經值至到10經，你仲要一個啫喎，冇晒啦。哇！太多添啊！咁多黃金。咁樣俾金地。咁樣俾你，我真係嚟。咦？我唔見咗我啲電燈喎。攞住咗。
呢度仲有邊度啊？我入咗好多喎。唔通冇咗？死啦！去咗邊啊？雖然我喺呢度，下下都係。金唔多，但係我見嘅黃金金。有啊有鐵。你做乜唔割黃金咧？黃金有用啊，實在係。係啊，嗰度貼我頭先，唔該。遲啲先，遲啲先。哦，監獄，我哋出發去咗監獄啊！原來佢係想咁講。我哋差唔多。計劃學成功啦！大家可以隨便反轉呢個星球啦！咁多位，我哋嚟慶祝下啦！有冇木啊你？有。冇晒，用晒喎。冇錯，我哋似乎係嚟咗個銀河系監獄之類嘅地方。俾男孩，我諗我哋俾班好聰明嘅銀河系罪犯呃咗做佢哋嘅頭肉幫兇，佢哋竟然用呢嚿嘢，四哥係你啊！冇錯係啊，蠢材。個計劃突然間有變啦，為咗避免你哋班蠢材能夠翻嚟嘅方法，啊，又係呢度。裝置設定成1個鐘後。我應再見啦，蠢材！喂，零零 RA 我都係上翻去啦。唔好上住，我真係要上啊！你就上去暫時都揾唔到。而好彩地，其他人都唔發覺啊！你做唔得嘅，點解？上次烏蠅實會吞咗你。好開心我哋做個朋友。我諗我知點樣可以還願啦！我哋好快可以哇返去又係除非有咩意外發生。做咩事啊？我青金石係有1 set 㗎啦。 55張，唔係，哇！zombie 又嚟。行得咁快嘅？哇！多半個血啦。唔緊要啦，一格啫嘛。你好似有甲，你好似有皮革裝喎，點解唔？點解唔哇！哇！用哇！好嚟？險好險，真係好險。你上咗嚟，梗係唔係啊？未上都揾唔到啫喎，係咪？嚇？你咪揾唔到。唔係，我有帶指南針，你放心。哇！又有分叉路，黐線。我哋要去多多士多度偷嘢食。咩話？你哋係咪玩緊扮外星人啊？係啊，我哋扮緊，笑幾聲聽下。你唔好又要我出聲鬧你啊！唔係呢條，真係嗰條。咁你嘥緊燈喎，唔掘翻。唔使焗咯。做咩做佢？咁嘅，我識咗個女仔叫羅斯，喺科幻哇！冇嘢。可能令佢誤會咗係一個其實咧，我上網查過資料咧，礫石通常咧，隔離咧通常都係有一啲你發覺唔到嘅嘢。哇！有奶，可唔可以俾啲我？之後有一 pair 可唔可以俾少少我？32嚿啊，我依家。佢一 pair 啦已經。係啊。喂，下次可唔可以俾啲貼我？喂，行啦行啦，好嘅。我要粒得我啊！行啦行啦行啦行，喂行啦行啦。喂，你個細喎！喂，行啦依度，我記得條路啊依度。跟我，喂我走啦我走啦，喂我走啦唔理你啦。真係走。對唔住，我今朝冇食早餐，唔知你哋想揾啲咩咧？你睇，呢張係清單。喂，你哋想想不要嘅嘢全部都喺有冇嘢食？嗰間多多士有多後面。快啲，真係死咗！爆晒嘢，咁點啊？夠唔夠位裝晒啊？裝唔到，我全部都有，滿晒啦！滿晒我已經。我嚟出花，你喺嗰個位冇咗嘛？如果冇，最多之後俾啲報酬嘅。報仇。喂，攞唔到個箱喎。咪有啊。
夠明一日哦，咁樣，但係都要爬成500碼，亦即係等於2個排球場。我聽日遲先。我見到你。加一個大型3層文件櫃，3到4個。唔死啦，唔死啦！我執唔到個箱啊！我起咗。你上咩仲慘？我執唔到個箱。我見唔到你啊！我嚟緊。得咗。放咗落個箱。你自己攞啊！你話分半車俾我啊嘛，我俾咗半車你，擺入去。你知唔知我本身有幾多啊？唔知。你話有半隻鐵啊嘛？即係我而家按理上係有半 set 鐵加51嚿。我冇喎，我冇攞你啦。我自己冇攞你啦，你自己死咗又唔關我事。我冇攞你啦已經。仲有邊個執咗麵包？你係咪執咗麵包？你係咪識翻去啊？要翻去啦？唔出住，因為我而家好嬲。我焗多少少我先出。呢度係出去嘅喎。真係焗多少少先出。嬲得滯。唉，冇理，你好嬲啫嘛，關我咩事？你自己識上嚟㗎啦嗬？好，我認得初次啦，我終於都認得。唉，唔使啦，唔係我真係走啦，我真係走。我諗住翻屋企。我想要啲鐵啊！一劈都我知啊，冇。我有指南針啊嘛。傻嘅，我有指南針就知啦。我上去啦。嗱，你只有一程㗎咋。好，由呢度開始掘啦。我上去先。真係。你關門。呢個黑咯喎。 OK 啊 OK。好，我繼續掘先。哇！喂，你跟住我喎，你記住啊！如果上咗去唔見咗蕩失路咧？你睇下邊度？我放咗盞燈，費事有溺石。咩板唔到啊？海蒂斯，你成功啦！講得冇錯，等媽咪翻到屋企，你哋就會真係非常之擺到隔離咯。乜嘢啊？我今集都幾長下，唔錯。拜拜。好多鐵啊！我嗰度。喂，依度啊，我揾到啦，我揾到啦。我落咗去。咩又落咗去？我真係要攞翻啲嘢啊！咦，我揾翻我間屋喎，我揾，所以咪直接上去咯，我都係直接上去。唉，搞掂。唔使睇指南針啊，係咪啊？唔使睇咯。好，今次仲話唔俾半 set 鐵喎。唉，我唔理啊！我而家翻上有好多鐵喎我屋企就夠。有好多鐵喎。我一點 set 鐵字啊？啫嘛，一 set 啫嘛。好多喎而家。
一 set 就我一粒都冇啊！一 set 鐵咧係好，如果你揾到個礦洞嘅話，你係好常見到係一 set 鐵㗎。咁我哋就翻我哋嘅本營啦。阿玲同阿威咧就自己揾翻佢嘅唔見咗嘅嘢啦。佢自己獨立咁樣揾翻唔見咗嘅嘢。咁我想要啲鐵啊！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